好你好你好你好。夠咗，你哋個坐低， OK。冷靜啲。女神啊！所以你唔敢靠近佢。咁啊，神聖不可以侵犯，呢啲就可以亂咁靠近咧。你行開啦你。係。耶！歡迎我哋今日嘅呢一個下面面對嘅嘉賓有我哋嘅 Mia。大家好。係大家好，你嘅聲會唔會就太細咗？Mia 識講廣東話㗎？係喎，但歪少少。歪少少。好 Q 嘅咁樣，唔係一講太正我就唔係好好聽嘅。做咩啫？因為睇人，我覺得 DJ 嚟㗎。我覺得呢啲係要睇人嘅，真嘅。咪咪豬 Mia， 我哋傾偈啦，好唔好？你唔係之前話講要扮人哋唔熟嘅咩？我亂咗啊！而家我好亂啊！嗱，我哋嘅 Mia 咧已經嚟到現場啦。如果你有咩問題想問佢嘅話咧，要點咧？就喺我哋嘅呢一個 live chat 入邊咧，你寫得你嘅問題啦。咁如果我睇到嘅話咧，我就會幫你問啦。OK。你想知道佢咩嘢嘅？即係身材咁好。今日嘅一嚟到嚇到我喎。做咩嚇到你嘅？事業線太深咗，太好大咗。你出邊嘅人都識啦，識咩啊？食曱甴喺度睇戲係咪而家？係啊，擋住咗。你係羨慕唔得咁多嘅，好身材除咗先天咧都有後天嘅，你知唔知？你個變態嘅呢？誒，出邊啲男人閃啊！我同你講，今日呢一輯係我同 Angie 嘅 OK。你想救你？你想入我手？咁樣都真係好多謝 Mia， 即時肯上嚟我哋鹹人面進啦。除咗一陣啦，我哋會有一個所謂嘅鹹人自叻女神榜，睇下你可唔可以上到我哋榜嘅邊個位置之外咧，我哋都即係好想即係同你傾下偈咁樣嘅。你有冇介紹下自己啊？同大家介紹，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Mia。好細聲啊！佢聲係啊，聽細聲啊，聽細聲 OK。OK 定係細細聲啊 ？OK 嘅，再大聲啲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Mia。好高興嚟到Steve 同 Angie 呢個節目啦。所以大家有咩問題都可以即管問，但唔好太過分啦。唔好太過分啊！知啊？唔好太過分啊！你哋。唔可以太過分㗎嚇。你成日講唔可以咁過分啊？聽唔聽到啊？我哋會打分。你問啊，用個腦經個腦先問啊，唔好問埋啲白痴問題。咁我想知 Mia 其實大家都可能注重喺你身材或者你好性感嗰方面，但係想問你，究竟你點樣入行咧？你一開始第一份工作係關於係咩嘢先嘅？其實我第一份工係個化妝師，喺8年前我已經係學化妝出嚟啦，即係做幕後比較多嘅。係早2年我先入呢一行，係因為之前好肥。如果大家係有 follow 我嘅咧，都知我之前係好肥嘅，所以2年前就瘦咗落嚟先開始慢慢入呢一行咯。我歸納一下，即係話8年前你入行嘅時候，你一個好肥嘅化妝師，然之後變咗一個好性感嘅。好肥啊！即係有啲肉係有啲肉chubby chubby嗰啲啦。我不是胖，我只是肉很多。咁我哋學 Grace 姐。唔可以咁樣嘅 ，OK。係咪就出嚟鬧鐘先？所以好，我哋睇翻呢度先啊嚇。睇下你撈嘅樣係咪啊？係啊，要睇翻。冇以前有化妝，即係佢係化妝師出身嘅。哦。咁畢業咗之後就係化妝師出嚟嘅。咁你係會接觸到好多呢一啲化妝藝人。係啊。呢個係你啊？係啊。隔離嗰個係 Johnson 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下低嗰個係你？係啊。做乜件衫咁大嘅？我係拍嗰個 drama，我係做化妝師啦。哦，你就係喺個 drama 入邊，唔係應該唔係喺 drama 入邊係嘛？唔係。佢係幫藝人後嘅，幫藝人化妝係啊。哦 ，OK，所以之後就但係過咗即係呢近2年先至有呢個諗法咧，想入呢一行嘅 model 嘅。係啊，即係其實都冇諗到個效果出嚟係咁好，因為都冇諗過係我係放 before and after 出嚟係想即係 sharing 啦，即係好高興，即係我數落嚟有一個咁嘅 result。你哋咁樣放呢啲相啱咩？即係 sharing 就慢慢咁，其實就很勵志誒！哇！咁我放大啲幅相，我想睇清楚。我都想睇清楚。大概嗰陣時係幾多年前啊？係咯，呢個幾多年前？呢個應該都6年前啊！6年嘅變化可以咁大嘅咩？喂，俾你6年，你可唔可以加油啲啊？唔係你嗰個時候，嗰6年前都唔緊要，呢個 drama 嘅時好似係唔知2年。講真嚟講，我學歷都好啦，我同你講，呢個以前係咪6年前我？你比較似即係似咩啊？你講啊！你講。30幾歲嗰啲。你唔好講我哋Mia咁咩啊？即係比較似30幾歲嘅 auntie 咯。唔會，我覺得Mia
可愛嘅。真係嘅，我同你講唔該以前啊嘛，係啦，因為你以前係咪你一肥係咪女仔啊？尤其是女仔肥有短頭髮係咪？我覺得好大勇氣咧，會有啲啲硬啲嘅感覺咯。講真嗰時我覺得自己好型㗎，短頭髮。好型啊！風吹過嚟，哇！嗰啲咁嘅嘢。係咯，好多時候我都係覺得我以前短頭髮都好似硬啲嘅。而且嗰陣時好睇得出你係到底啲冇裝扮嘅人。係啊係啊。你化妝師嚟嘅喎，你唔裝扮自己嘅咩？嗰陣時，其實好多衫都着唔到啊，譬如而家着你啲衫，以前係完全都冇信心去着。即係只有着 T 恤、係啊牛仔褲，先至可以出街咁樣。就因為其實講真嘅，你如果啦，你唔係身材好好啊，之後你加上你好難買到衫係咪？你係一個女仔咪，你好難打扮咗嘅係咪？係啊，其實我都 limit 緊自己，就係齋睇啦，即係覺得算啦，呢啲衫唔啱我㗎。係啊，真係好連試都唔敢試咗，係好差。聽眾 JJ Wong 咧，佢就想問係咩動力令到你想將原本嗰個樣變咗而家咁嘅樣？因為你女人味係到到你出翻嚟，你睇到而家。係啊，即係就因為咁樣睇到自己，因為其實以前親男仔都其實比較多，所以親男仔係男仔頭啲咯。咁有冇人認為你係湯開嘅喎？其實都係有問。好湯啊！嗰陣時。因為你嗰個旁邊嗰個女仔好女仔啊！你都有人咁問過，但係實際上唔係啦，唔係人哋係中性啲咁解啫。人哋有拍拖嘅，佢男朋友係男仔嚟嘅，真係男仔嚟嘅，OK。需要澄清咩？我相信大家都應該知道啦。我好妒忌啊！你知唔知啊？講真，因為我以前我都好多朋友係咪？好似中學嗰時候咧，都係咁樣嘅款嘅。即係比較有肉啲啊，之後就短頭髮，短到好似而家條耳咁樣啊，俾人哋講住佢 tomboy。好清爽咁樣啦，係嘛？係啦，但係咧，其實佢哋內心係真係女仔嚟嘅，你可能好容易令人誤會。即係都愛靚啦，都希望自己靚靚咁樣見人嘅，係咪先？咁究竟咩動力咧？就係愛靚嘅咩？會唔會係？係咯。係啊，雙過。唔係啦，其實真係想靚，就係想靚啦。咁突然間會，我突然間起身好想靚，減肥。不嬲都想靚嘅，真係冇遇到一個啱嘅機會啫。咁係咩機會咁啱你又想減肥咧？其實一路以嚟都有食減肥藥啦，因為本身好懶去做運動，所以食得幾個牌子都唔係咁好，所以冇變啦，都係接受現實，都係繼續咁肥落去。直到2年前，我男朋友介紹我一個牌子，即係我而家自己牌子，就食咗1個月入邊瘦咗9個 kg。1個月9個，但係健康嘅冇。O K 㗎。講健康其實佢係 OK 嘅，跟係佢係加翻我哋嘅新陳代謝，係真係奔肥咁樣，照樣食嘢，但係佢冇細熱費咩都冇，所以係 OK 啦。OK。都冇過量啦呢個。咁我都知道咧，係咪因為你有曾經參加過一啲選美啊，或者係咩，先至會令你咁中意化妝，或者係咁中意想入 model 呢一行咧？即係因為有啲人都係即係參與選美啊咁樣就入行咁樣噶嘛。其實唔係啊，係2年前我已經開始入行，係因為我男朋友一個好出名嘅攝影師啦。所以我男朋友係一個出名有攝影師。我諗下先，我內心應該係咁諗。哎呀，我既然咁出名，我又有咁索嘅女朋友，咁我係咪應該捧紅佢咧？咁唔係，佢係俾個機會我，即係佢知我諗法，即係佢覺得我好可悲。做咩會覺得？因為我覺得自己很，因為我本身都覺得自己很可悲，因為我想瘦，我想靚。佢一直想，但係佢一路做唔到。我做唔到，所以我同我一個 boyfriend 講，佢梗係諗盡辦法嚟幫我啦。所以佢有一個 friend 食到呢個牌子好，所以佢介紹俾我食，都食咗我哋就咁咯。之後就可以做 model 噶啦咩？未必個一瘦咗就可以做 model 噶嘛。try 下。即係佢會幫你影啲 profile。第一次影相係咩時候？第一次影相係咩情況？瘦落嚟之後，即係我哋想做個 before and after 嘅一個對比。OK。所以嗰次就開始，你睇到嗰個 outcome 係好 OK 嘅，所以就開始慢慢咁影相影。唔係我意思係第一個，即係你 after 你
你所謂嘅呢個對比之後嘅第一個係邊個揾你嘅？係由一個單位揾你影相啊，定係一個攝影師幫你影相啦？定係點？大多數相都係我本身影嘅。所以係幫襯係紅佢㗎咯。多謝你呢咁靚嘅相。感恩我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樣其實呢啲都會帶到一啲利潤俾你㗎啦，係嘛？尤其是除咗知名度之外，可能你而家都開始接一啲 job 㗎嘛，除咗。其實最主要嘅係我嘅 online business，即係賣呢個牌子，其實已經變成我自己嘅牌子一個咁。變成自己係啊，係代言。你自己係代言兼且見證人咁樣啦。所以你而家係，所以你化妝師冇做咗啦？都仲有做不少啲咯，supply 人多啲。因為你知唔知賣油可能賺到？呢個後邊呢個咩嚟嘅？呢個嗰時陳選未攞獎。係咯，你又講你冇選美嘅？選咩美？2年前送咗之後，舊年參加選美嘅。Miss Photography 係咪啊？中國手指咧。係啊，Miss Chinese。邊一區啊？東南亞賽區咯。東南亞咧？喂，我哋輸到怡保區好嘅，係東南亞國際性嘅，你要攞到獎。係啊，最上鏡小姐啦。哇！最上鏡小姐。因為有人講佢事實一嚟啊嘛。我覺得唔應該，其實我反而覺得你同陳美唔會好似喎。你相比較似。相嘅某一啲角度會好似。但係你見到真人係。真人，我自己有自己嘅特色。你嘅特色勝過陳欣。我知佢個眼似，佢眼嗰個電力咧就係有啲圓圓咁樣彎彎嘅小彎，夠咗你啦！即係佢瘦成點咧？陣間可能我哋會兩三位嚟見證一下佢究竟有幾瘦㗎嚇。之後仲有啲 model 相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係啦，可能我哋會 sexy 地，我驚我流鼻血啊！我等緊準備紙巾入嚟啊 ，sorry。你夠咗啦，你唔好咁意思啦。好，我哋聽翻兩首歌翻嚟咧，一樣有我哋嘅咩啊？叮叮。我就好想嘔咗。因為我哋嘅廣告不停咁嘔，因為期待緊呢個咩日嚟啦，OK？咁咧今日已經嚟咗啦嚇。第一日覺得係咪我哋嘅 studio 好熱？做咩嘅？你嗰時 issue 啊你？上次 Apple 單嚟我都冇覺得咁熱啊，今日仲熱啲啊！因為上次 Apple 咧佢冇着到咁性感。佢冇咁勁嘅身材。我係咁講嘅，我講。好新鮮。我諗呢 Apple 睇到我都唔理佢㗎嘅。可能仲可以仲。真嘅。哎呀！但係我哋而家現場咧有咩？哇！你講呢個後邊啊，呢嚟㗎？呢個係啊，選美嘅時候咯。哇！係啊，舊年。好犀利咧！哇，好靚，真係好靚。OK，呢一個裙係特別 design 嘅定係主辦單位安排嘅？係啊。哇，好襯你啊！真係好靚啊！你哋唔好睇今日呢一咁有少少黑黑地啊，其實係因為咩事啊？係呢個？你做咩講人哋黑黑地啊？有少少啦，雪水仔你講嘅話。因為如果你有 follow 佢嘅一啲行蹤都係。你睇佢喺鏡頭上面有少少包光啊，因為佢咧，佢之前有同我講，我可唔可以提早嚟嘅？因為我之後會去布拉克啊。布拉克係咪？我又俾你知你。布拉克。我有心機㗎，我同你講呢啲唔可以。唔係因為我排到嘅時間，我唔係咁樣嘅人嚟嘅。上次一播都係咁樣，你做黑黑嚟啊！你油黑你自己嘅身，要呈現健康嘅感覺，即係你油黑嚟咯。我妒忌心強成咁咯。但係呢個朋友係因為檔期嘅問題 ，OK，咁我哋就安排到去一個係好舒服嘅期。咁其實我想問下 Mia 啦，你參加選美嘅時候，你得到啲咩嘅？除咗啲獎之外啊，你成個過程裏邊得到啲咩啊？experience 啦，其實有冇諗過自己可能會企喺呢啲咁勁嘅舞台上？冇啊，我完全冇諗過。完全唔係夢想嚟㗎。係夢想，其實我媽媽其實以前喺我細時候，即係幾多歲啊？18歲啊，差唔多18歲嘅時候，其實都好鼓勵我參加啲咁嘅比賽。但係你唔中意？係冇咁樣機會。我參加過嘅，其實喺我嘅胸口度好細。即係媽媽話18歲你咁，哎呀女仔啊，後生啊，要參加多啲咁嘅嘢。係咯，佢想我試下，可能係因為佢想要我
有自信啲，唔係啱啱因為我成日好自閉，即係唔似咁樣講咁多嘢。但係18歲嘅時候應該都係比較 baby fat 嘅時候咯，就係嗰個階段嘅時候。哇！你媽都好慘喎，即係即係佢覺得女真係好靚啊！哇！我女好傻啊，覺得。唔係啦，梗係佢唔係咁諗啦，係就要我有自信心啦。有自信心啦，參加接觸多啲人。我覺得係咪你親多啲靚女啊？你自己係咪會覺得自己好靚？唔係。你親多啲靚女，你覺得自己唔靚嘅，所以係咪你就要慢慢係咪？自立自強係真係嘅，你會覺得我應該要好似佢咁樣嘅，我皮膚應該會好過佢㗎。如果我咁樣嘅話，係咪就或者係咪喺呢個團體入邊啊？你可以學多啲更唔同嘅嘢。咁你選美嗰啲其他有選手啊嘛，佢哋唔會喺度勾心鬥角，要搣啊！咁搞錯，之前冇咁嘅樣，而家咁嘅樣，冇啦，佢哋唔知真搞佢哋錯。睇到佢嘅時候已經好靚咗嘅。知㗎就已經啦。係咁嘅樣㗎啦。有冇勾心鬥角嘅喺裏邊？其實呢個選美其實蠻即係 OK，就唔會太多呢咁樣勾心鬥角。會爭出位啊，空頂你頂我嗰啲。女仔應該都要有少少但係過分啦，我覺得。O K。所以你係我其中一個。佢就係我做相機小姐。影相嘅時候，呢個都係。咁我係嗰時候我又好喺好角落肚嘅。旁觀者。即係佢屬於比較直啲。係直啲，我唔會即係唔係嗰啲咧上鏡嘅時候，你一影相係真係唔係呢種味啊，好瘦啲。係比較斯文啲嘅，OK，唔好似我咁樣嘅，我呢啲怕醜啲嘅，怕醜啲。講翻減肥，你最重嘅時候係去到幾重？去到幾重啊？差唔多60 kg，重過我咧。你幾高啊？163，60 ，OK。你睇我以前嗰啲時候有肉少少啦，係啦，唔知話 extremely 肥。冇到 extreme，亦都未到唔健康，但係你出嚟就唔會話好好睇咯，你會覺得係咪？OK，所以係60係最高啦，最高60，有冇嚇到啊？嚇到自己嚇到，自己踩上60啫嘛，OK 喎，係咪先？我有女仔係咁樣嘅，即係佢哋唔敢係因為佢驚佢自己嚇到啊，即係踩上。唔會。咩人真係得閒就靜下，得閒靜下㗎嘛。畫面上面就睇有人講咧，我哋個畫面係 keep 住咗。keep 住咗太可惜啦，冇相干。OK，咁我哋因為陣間咧，我哋會有2-3圍呢一個畫面㗎。OK，好翻啦。OK，好翻啦。好翻啲啦，太好啦。好翻啦，我哋翻嚟啦，耶！咁我可唔可以斗膽咁問女神 Mia？你而家幾重？48。哇！60幾、40幾咧，你睇佢個手係咪收到？唔係，我覺得最主要係。你戴咩戒指？你戴咩 size 嘅？唔使戴咯，喂。呢個 SX 嚟㗎。可唔可以睇下你嘅纖纖玉手？好瘦咧。以前係咯，以前比較多肉啲嘅感覺喎。OK，嗱，因為我知道咧，人瘦咗，尤其是女仔啦。你知個佢最肉嘅地方咧，最肉嘅地方就係 pat pat 同埋胸部咧，就會跟住瘦㗎。你有冇啊？有影響少少。少少啫，少少啫。天生啦，嘴真係又摸人哋嘅手。我有問過 Mia 佢又講 yes 喎，我冇聽到佢講 yes 喎。細聲講 yes。Sorry 啊，男朋友攝影師。OK。我男朋友攝影師，呢個唔係我男朋友嚟㗎。係咪啲其他人啊？總之有睇住㗎嘛。先講傻，你最終唔係啊？你犀利啦！而家咧，因為個畫面好順啊，係嘛？應該冇棘住啦，係嘛？做咩？你想做咩啊？佢講佢冇瘦咗啊嘛，佢個胸同埋佢嘅屁屁。所以我要量3圍啦！哇！做咩我而家唔俾我量啊嚇？我嚟啦！冇㗎，你又嚟俾留你先。唔係抽水，我係為咗我哋。你試開啦你 ，OK，我哋要企起身。都可以企起身啊 ！OK 啊！係啦，我梗係啦。你睇呢個幾大方，佢可以俾我哋量3圍，你坐住。做咩啊？我量3圍 ，OK。俾抽頭啦，哎呀！我哋會教嘅，係啦，係要除啊嘛，你係要除啊？除量比較準啦，應該。佢講咩啊？佢講除咗比較準啊！
冇逼過 Mia 㗎。因為 Mia 佢好公正嚴明，佢唔想即係我有好身材就係有好身材，我唔需要因為多層布而大啲啊嘛，係咪先？冇，佢講佢要除咗，佢要除咗咩？除咗衫咗，除咗個外套 ，OK。咁而家我要量咯喎。我量啦係嘛而家？你行開啦你行開啦，你冇喐人哋啦，我要量佢嘅。OK。量邊度先啊？量三圍嘛，三圍。係。你嘅三圍同我嘅三圍一樣冇先？你嘅三圍邊度？我嘅三圍有補充嘅。由於上一次我哋冇帶到太大嘅福利俾大家，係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係要帶福利俾大家，我哋真係量三圍。OK 嗱，即係上圍、中圍、下圍。係咪？胸圍、腰圍同埋臀圍。臀圍 OK，嚟，好大方啊佢。我其實真係好想量咧。會唔會跌落嚟㗎呢個？梗唔會啦，好安全㗎啦。Oh my goodness！ 33咧 ！Oh my god！ 32半33啦。請勿所以我有畫面真係。你唔該喺旁邊休息一下啦，OK？所以係人哋好大㗎。OK。咁我上次寫33應該是量錯咗。你33啊？你邊有33啊？唔該自量啲啦。我30 OK，冇啦。29點。講真嘅，都係瘦瘦。這樣。25.5咋啫。好啦，肥咗零。我見到人攞人真。肥咗係真嘅。我啱食咗嘢。咁你會除裙係咁樣會瘦啲？好過分啊！所以仲唔係我嚟？你要俾邊個啊？你講啦，梗係我啦。梗係女仔啦。面豬。咩超音講？25.5有沒有搞錯？過分將你個。他是想說這麼肥，但係怎麼可能？佢裙真係有啲仆嘅，OK，我計少佢1寸啦。我太好人啦。所以我整跌咗。OK，計少佢1寸。如果我整跌咗，係咪會有人講我鹹濕佬要再讀㗎？喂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你好變態。過分。35.5。之後。 OK。減咗啦。好標準嘅。33。點解減肥可以減到咁集中嘅？係咯，你個腰講真嘅真係細，你件着係 S 嘅。以前着 L 㗎。講真。L 變 S 啊？係啊。哦，好勵志哦，我覺得好勵志啊，頂都順啊。OK，接住呢個係咩嚟嘅？啊，呢個係幫一個產品拍個廣告。誒，呢個係減肥？唔係好似陳欣美嘅。呢個真係。呢個真係好似陳欣美，我哋坐低，我哋坐低咗。OK，俾個福利大家啦嚇。唔係有我個福利咧，我個福利咧。你冇福利嘅，你知道咗係三圍你想點？我有唔一樣嘅三圍嘅，你唔記得㗎啦咩？你要做咩？我要一啲 Mia 都唔知嘅三圍。你自己我嘅冇。伸出你嘅手。你睇而家。你出你嘅手。佢講咩啊？嚟啊！你講嚟啊！出邊有把槍對住佢係我。斯文嘅，唔係佢係斯文。嚟啊！冇兇我，兇大㗎。兇我大，呢個搞啊！搞咪講。你好衰樣。我覺得人咧，譬如話男朋友送你手鏈，知道你手鏈，sorry 我。你做咩送埋禮物俾人哋啊？可能㗎。我以為你量你自己唔係咩？唔係，我要量。量啲手。我要量你嘅護。係咪手鏈邊個？可能。係啊。咁係啊。做咩我哋打一個來賓可以咁咩嘅？咁主持人嘅。嗱，5.5寸，記住啦，大家要買6寸嘅頸鏈俾佢，手鏈俾佢。OK，夠咗，仲有咩？頭圍啊！頭圍咯。頭啊！生仔咩頭圍？如果要買皇冠俾阿 Mia 咁點樣我？皇冠添。嗱，我嚟試下先啊！呢啲係我嘅福利，好唔好？即係你頭。係都要喐人哋㗎你，你頭喺呢度嘅。喺邊度？你又量過，你又知？我上次量係頭啊嗰啲。好。頭圍好似兩拍燒咁。姐姐我講嘢好大方啊，係啊。呢人真係好好咧。好厲害。另外一個圍我唔好意思量啊，大家。喺邊度？嗱，而家係買手鏈同埋個皇冠俾我哋 Mia 就夠啦嚇。你仲有咩地方？我係想量頸嘅，但係太難咗。太難咗。喺後邊啊！你咧？唔係我驚我箍到佢啊！我驚等佢。你睇過？佢吸唔到氣。你用我大頸包咩？
真嘅。做咩頸可以咁細嘅？ 11寸半，但係如果你買頸鏈嘅話，買頸鏈要買幾多喂16咯。 ？16啦16咯，OK。 5寸半咪6寸㗎啦嚇，OK 之後呢個16寸㗎啦嚇，呢個22寸。係都要幫人哋量衫咪先？哇！呢個好 fashion 啊！呢個呢張相呢張相 K-pop 咧，乜都 handle 到，我仲要好身材嘅女仔去 handle 唔到呢啲咁嘅係咯嘢添。係喎，但係佢夠瘦，OK。好啦，我哋時間嚟到8點鐘啦，但係我哋入一個資訊，入個資訊翻嚟咧，一樣有我哋嘅呢一個。打我啊未？打我。夠咗，變態啊你真係。好咩啊？全世界都嘔緊佢啊！邊次又有邊個啫？又樣靚身材正，男人見到流晒口水嘅咩一啊5月26號星期二傍晚6點至9點。我一翻鹹人面盡，又咩一火辣辣，興合合，水默默，上節目啦喂！又係我啊！你要記得收睇啊！好咯。可能有啲人問啊，點解我哋嘅衫啊今日唔同咗？因為係咪我哋平時喺屋企啊着睡衣啊，所以我哋今日係咪嚟到有嘉賓啊？我哋點樣都執靚啲嘅，OK？但係我唔覺得你靚喎，你理得我，我真係唔覺得你靚喎。 OK，美女可愛是講我嗎？我有問啲好火辣嘅問題咗。唔係，因為佢嘅身材咁好係咪？我想知道佢點樣維持呢個好身材。我未問到級數咧。級數啊？級數。哇！我覺得佢可以上我哋好多節目咧。上次我哋咪有一個咩明星人啊？明星人睇到張咯，佢又似啦陳茵媺啊嘛。咁佢又有大胸喎，算是一個大胸嘅。係咯。都好犀利咧！佢哇，現場係咪仲有大過 D 級㗎嗰時候？唔知喎，我冇。有大過 D 級啊！哎呀！咁樣我先有意珍惜。以前係以前有知啦，飛嘅時候，飛嘅時候。肥嘅所以真係有減到，即係有瘦翻一個級嘅，OK。但係瘦翻個級成間就高咗，又比較點樣維持好身材？呢個女仔都想知嘅問題。運動。成日都運動啦你，我唔想聽嘅運動。唔想聽運動咁樣，點解維持好身身材材。有冇阿媽話咩偏方一定要整條咩花生根啊？運動。即係話佢真係木瓜牛奶啊！我真係唔知。我嘅耳仔都跌埋落嚟啊！可能有效咧，你唔知。花生根係真係你要高嘅時候咧，發育巨高嘅時候先有。我唔係問你，我問咩啊？點？你有冇食？好身材係瘦啊，定係邊度？咩？該瘦嘅地方瘦，該肥嘅地方有肉。夠肉嘅地方有肉。係咯。點樣嘅運動？你點樣維持嘅？我自己係本身唔運動嘅。運動。最乞人憎就係呢啲咁嘅答案。好難好難。咁你食乜嘢咧？炸雞，雞胸填補。梗係冇啦。食減肥藥啊！冇啦，講笑。我受到腰啦。講係咪？我唔知點樣接啊減肥藥。你會唔會3餐譬如話一餐食齋啊，食多啲菜啊？冇啊，就照樣食食咯，但係時間好重要啦，即係早餐、午餐、晚餐都食得均勻啲。佢出面嚇，早餐、晚餐、即係一日3餐食啦。會唔會食到4餐5餐？宵夜唔食？宵夜唔食。宵夜之後食。瞓之前4個鐘入邊唔食嘢。學下人哋啦，成日同我講，我唔食嘢我瞓唔着。我唔食嘢我瞓唔着。瘦啊嘛，一定要有胃咯。瘦你見到一隻腰仔。我一定要胃咯啊，加餅啊，加麵包啊。我個胃係咪要有溫度啊？我先可以瞓着。所以你咪變喵喵豬咯，人哋咪喵一粒咯，你知唔知？你理得我？OK，咁講到身材之外啦，即係拍成日都有做接呢啲 job 噶嘛，有拍攝啊，有冇遇過一啲好恐怖嘅經驗？即係好 bad mood 啊，或者係好，如果有人摸我咁樣，攝影師點樣？本身就冇遇過啲咁唔好嘅經驗啦。所以我自己係最記得係影相剛剛開始。有沒有被欺負？沒有被欺負，是自己很笨。
自己好笑。怎麼很笨？怎麼笨笨笨什麼？唔係啦，即係好因為我成日跌倒，唔知點解，意識不平衡未必。收成日就最高真係喺馬路，跟住馬路啲馬路咪個柏油路，係就跌低之後個傷口都仲。呢個就係嗰陣時嘅傷口啊！大家睇到我？好痛啊！睇唔到㗎，睇唔到呢個地方係，好痛啊！算細嗰陣時好耐咗啦，冇啦，幾個月前咋。但係你成日都跌到嘅，係成日都跌到。大頭蝦。做乜會意識不平衡？唔係，我覺得可能因為身材太好。你平衡都會會有咁嘅狀況，係咪身？即係陰功啦，好似我呢啲係咪標準嘅？係咯，直行咯，永遠望唔到啊！未好清楚啊，同你講。你即係可能係，即係，但係你冇經歷過一啲恐怖嘅。本身係冇，但我聽過有好多 friend 即係身邊摸得朋友嘅經驗係，好多人驚係one on one 嘅呢啲攝影師啦，攝影師，佢會即係佢會想單獨咁同你影相，影點樣嘅相？單獨啊 hotel 嗰啲啊，係 hotel 嗰啲。因為我見到咧，好興咧，啲女仔係被同呢個唔知我因為現場唔知㗎嘛，咁睇相話係喺一啲酒店入邊啊，着到好 sexy 嘅內衣啊，或者係游水衣啊咁樣，就拍啲好性感嘅 pose，嗰啲屁股翹起嚟，差唔多好 AV 嘅感覺咗㗎啦，係比較 AV 嘅寫真。呢啲相如果你冇俾一個信任嘅攝影師，你係，但係佢有遇過。可能佢相信呢個攝影師就唔係你講。我個 friend 問我，我啲相係我 friend 影。攝影佢會做咩 PM 你啊？直接講其實。佢哋係有講一個朋友，即係單獨。係啊。有冇遇過？有遇過啊！我啲 friend，我啲 friend 遇過。點樣嘅？佢話可能教你擺 pose，但係實際上佢摸你嘅。即係佢講你個屁股擺喺度啦，佢就摸你個屁股。係啊。但係呢啲還好，我聽過咧，還好，即係我好開放嘅，大家要了解呢啲叫開放嘅，摸屁股啫嘛，佢屁股又冇兩肉係嘛？我意思係，即係佢可能佢喐你，我都覺得還可以嘅，因為我曾經聽過咧，係有一啲咧，重啲，係啦，佢直頭咧係逼你同佢做乜嘢咁。我頂佢 ，sorry 啊，頂佢咩？你想頂佢咩？我話頂佢耳仔，佢唔應該咁樣嘅，你知唔知？你要頂佢個肺係咪？好好咁樣，我唔知，因為肺係內臟，好難頂啊。頂佢嘅邊度嘅？拉佢嘅邊個？拉去邊度？拉落嚟。冇可能逼到啊，係嘛？講真嘅，因為有個女仔一個男仔，即係佢黐線上嚟係咪？佢講我逼你，唔該我影你個裸照，同你講我扯你個相影裸照咁樣。有咧好，即係我聽過好多咁樣嘅，但係都唔係我朋友啦。有啲發生過，真係講真。咁啊係，你報警啦，發生過嘅。係啊係啊。真係要報警，如果啲女仔遇到咁樣嘅事。咁如果有啲攝影師 PM 你會點拒絕嘅？係咯。到底？我話而家應該好多攝影師。係咯，因為你而家都即係稍有名氣，人哋講我想拍一個陳茵媺翻版陳茵媺嘅特輯之後想幫你出書咁樣。而家冇接喎。到底拒絕晒。因為比較係我 focus 比較喺我自己嘅 online business 比較多。呢啲影相係。你要減肥先嚟揾我啦。揾我影相慢慢排隊啦，唔該。OK，我會明白嘅。咁而家累積 fans 都有一定嘅數目啦，係咪先？咁樣有冇好啲瘋狂 fans 啊？我要買手鏈俾你啊！係喎，有冇啲 show 過咩？最名貴嘅。冇話最名貴。最得人驚嘅。最貼切嘅。咩嘅？嚇？我知佢講，你講出嚟啦。內衣咯。內衣。因為佢講，你可唔可以着呢件內衣拍一輯相啊？係啊。佢係送俾我哋，你可唔可以着件衫即係影一張相俾佢咁？佢係寄俾你當場。但係佢又知道你着咩級咩？佢唔係寄俾我，佢係直頭攞喺我 studio 樓下。但係你見到佢？冇見到佢，但係人哋代你攞嘅。OK。好得人驚嘅。邊度會人敢着嗰個嘢？就好似陳冠希係咪？佢都係叫阿嬌係咪着嗰件衫，不如影陳冠希啊嘛。陳冠希啊嘛。OK 啦。我哋邊個啊？係咯，亂咁送我咁貼身嘅嘢，你知唔知？之後有冇送俾佢啊？冇啦。送俾你啱啊！你攞去啦，送咗俾人。係啊係。
盡咗俾多謝佢就算咯。 OK 嘅 OK。好啦，謝志剛點講？我哋嘉賓今日好正啊，係啦，梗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聽翻一首歌啦，一首歌翻嚟咧，要傾下佢嘅愛情觀啊，究竟你中意點樣嘅男仔嘅？呢種啦，係啦。呢種啦，聽歌先啦。我執下個頭先啦，一陣。我熄咗頭，我熄咗頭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要進入我哋嘅呢個愛情觀啊 ，OK？ 咁咧 Mia 究竟佢中意啲點樣嘅男仔咧嚇？咁我想問 Mia 你拍過幾次拖係咪？係咯，你拍過幾次拖嘅？我哋好想知道喎。3次拖。靚女生。咁你中意佢你嘅男朋友個類型係點嘅？你話之前定而家？之前啊。之前咯，而家呢個大家都見過。係咯，之前咧。之前咧？你中意點樣嘅男仔？咩型嘅？之前兩個都女仔嚟嘅。所以你講多次。咩？你講多次。唔係男仔，之前嘅都唔係男仔。即係你之前嗰啲係。你之前我又講你唔係嘅。我唔係 tomboy 啊嘛。哦，所以你之前係同。你係女性嘅角色啊？女仔。呢個唔係我哋預料之中嘅。一時。仲我哋要繼續講咩男仔？我要搞清楚。我內心係中意男仔嘅，就算係同女仔一齊都好，但內心係我知自己係中意男仔。你第一拍拖第一次係幾歲？會唔會係好細？今次係第幾次拍拖？第三次。前面兩個。你第一次係幾歲啊？幾年前。幾年前啊？廿幾歲嗰時候，嗰個係女仔嚟嘅。做咩嗰陣時？但係第二個都係喎。點解嗰陣時會選擇好短嘅咧？其實都好一個女仔。都好短嘅時間。係都好短。你係摸索緊嗰陣時唔知道原來自己係中意男仔定女仔？可能冇選擇啦，有時可能嗰時候冇乜選擇，嗰時肥噶嘛。哦。選擇係要咁嘅咩？睇翻肥嘅相我都覺得。咪你可以揾更加肥嘅男仔嚟襯翻你㗎嘛。你兩個圓形行喺街度又唔係好好睇嘅咁。所以咯。咁樣喎，是子摸嘛？唔係。有可能啊。係佢對你好，係對好好。咁而家仲其實可唔可以做翻 friend 嘅？都係 friend 嚟嘅。冇啦，冇 friend。因為驚有遐想嘅點樣？係啦，即係避免呢方面嘅嘢。我避免啦 ，OK。所以但係你講第一次係嘅話，我可以 OK 嘅。第二次又係喎。仲未識緊。係啊。係咪？仲未識緊。其實都幾迷失下。自己迷失下啦。係啊，嗰時候真係好迷失下，因為有時又跌落低潮，係可能又就係需要一個人喺身邊。咩低潮我唔明白。事業低潮。你知我哋後面面進啊？你可能我以為。後面面進要就係識高潮，你唔需要知道咩叫低潮。唔係因為我以為嗰個男仔，嗰個女仔，sorry，嗰個女仔俾唔到高潮，佢係咪低潮咯？所以我就認為都係。我哋所以事業都係。最主要喺愛情裏邊，你就覺得嗰陣時你係好唔順遂嘅時候，所以你就覺得只要有個人係對你好，所以你就覺得 OK。哦。係啊係啊。咁之後又點樣又識到而家男朋友咧？係咯。識到而家男朋友啊！before 同女仔之前，我已經有自己揾過我而家嘅男朋友合作。都識嘅。合作。係工作上面嘅合作。網上就係聯絡佢，因為佢出名嘛，我出名 creative 嘅嘢，所以我想揾合作嚟 create 我自己嘅 portfolio，make up 嘅 portfolio。哦，OK，即係你要即係同佢合作就有需要佢哋幫我影呢個相嘛。明白啦。好啊。OK，我哋先唔講呢一個我哋嘅好玩嘅嘢先。因為咧，我已經揀咗咧，我哋全台 on FM 啊，全部男 DJ 啊嘅相，係男 DJ 嘅相。唔可以㗎！冇理由淨係可以揀我哋。係你唔好係你啊！唔係，主持人唔係主持人嘅咩嚟？一號嘅朋友嚟出現啦，佢係一號嘅。呢個咩嚟嘅？呢個係 Shadow。呢個類型黑黑地大眼鏡。嗱，我哋整第二個，睇清楚未？睇清楚。其實可以 skip 咗佢啦，基本上，因為你睇咗我，基本上你見到真人。唔係咁樣，唔係咁。嗱，呢個唔可以得罪。呢個。應該係 Steve 唔係啊？唔係。頭先個係 David。呢個係另外一個。呢個係 Dylan，我哋嘅台長係啦，你嗰日都見到佢啊。你見到佢。嗱，所以見過嘅 skip，OK 得 skip 另。呢個我特登揀咗呢張相。呢
呢個靚仔啲，呢個 Eddie 啊，陣間你都會見到佢。呢個叫 Eddie。 Eddie，OK，即係你 support 佢啦，你話靚仔啲。冇佢靚仔啲，佢好靚仔嘅。啲都唔夠我，基本上 OK。下一個 Elvis 都係演員嚟嘅。係啦，佢爸爸嚟嘅，係。如果你中意啲男人，即係有鬚啊，有 man 啲嘅，你知唔明唔明啊？即係另一個又係唔一樣類型嘅喎。呢個係蛋仔啊！識佢嘅。喺我 Facebook。係啦，呢個人都好 Q 嘅，OK。仲有歌手，斯文型嘅創作歌手，係啦，創作才華型嘅。OK，我哋仲有一個傻嘅。下一個係咩型嘅？呢個傻嘅。呢個叫 Alex，Alex 係頭先見到佢都係個眼神都怪怪地嗰個啦。OK，之後再下一個，冇咗啦，仲有。嗱，下一個呢個就係 Monster，唔知點形容佢。OK，所以都可以最後啦，係。係啊，最後啊。OK，仲有一個。呢個肉酸啊！唔好放我，我想啲人好唔似我嘅，好唔好？唔好放佢，因為喺現場 OK，我哋一個敷嘅，你俾佢揀。嗱，我哋喺8個當中就揀一個，我哋攞個敷嘅嚟啊！我哋睇睇個要敷嘅。睇下先，我哋睇個敷嘅先。係啦。 8個人嘅，唔使放我幅。你要放佢幅相，佢冇靚咗去到去邊㗎啦。係，我知道呢人唔會。好啦，我哋嚟揀。我知呢人唔會揀我。放大嘅 OK，佢哋嚟揀。嗱，我哋放最大。係啦，俾啲時間我哋嘅製作人啊，佢哋都嚟去調呢個相先。教佢想轉換先。嚟 OK，呢個8個揀。最符合你外表啊？外表咧，我唔知啊。因為個個性都好差嘅，基本上得我好嘅啫，所以我撇開個性先。嗰個啦。邊個？上面最右邊。你中意 Elvis？藍色衫嗰個係咪？嗰個放喺心口嘅。因為我 boyfriend 都係咁樣型㗎嘛。即是話你都係中意啲有數，係成熟啲嘅。成熟啲嘅。成熟啲。Elvis 你中咗啊！你都好開心啊 Elvis 有老婆仔女㗎啦，唔一留俾我。但係如果個性嘅話，可能中意幽默嘅，好似阿 Steve 咁啦。係性格。但係你樣冇啊？我係整容啊。小優講 Elvis 你很有磁性㗎。嗱，你可以睇佢嘅節目啦，佢嘅節目叫睇你條命。係幫你算命。Elvis 佢哋老婆仔女啊，知唔知 ？OK，咁所以你個理想嘅男朋友同你現實中嘅想像，即係你應該嚟講，你梁蘇啊，梁蘇，日喺 Mia 嘅 studio 下底等佢。真嘅你知係。Hello，警察。冇咁樣對我啦。OK，嗱，我想問啊，就係你以前即係你幻想，唔係幻想，應該係講總有理想對象嘅。同你現實中係咪有唔同嘅？定係唔係？我睇你好似覺得唔係喎。係咯。如果喺現實中 from 明星嚟揀嘅話，係咪可以揀明星嘅？我明星嘅，你又知我哋有明星俾你揀嘅？唔知，我唔知。佢諗住我哋現場可以揾啲明星出嚟。我哋有 stand by 咩難題，我哋都可以應。係，我哋有明星，我哋而家有揀明星。明星就犀利啦！我哋揀咗5個，而家時下好多女都好中意嘅。係。OK，我哋睇下 Mia 中意邊一個。係第一個。史源。冇錯。史源。史源你知邊個冇？唔知啊。Sorry，拍戲好靚仔喎！嗰個最近佢拍咗咩戲咗啊？拍過《赤道》啦。係好靚仔啊！嗱，嗰個係佢中意嘅啫，佢一定要我揀史源，我覺得佢。但係我哋就繼續睇。OK，繼續睇。最近OK 嘅，王子咧，我呢部我睇台灣節目嘅。係啦，王子都唔錯，嚟我覺得佢。即係微閃嗰類。美男，佢而家都成熟少少咗，係。熟啲啦。最近之前佢同楊丞琳傳緋聞嘅時候，我都希望佢哋兩個一齊。但係去唐山會楊丞琳喎。唔係啊，但係佢哋好親啊。或者一個整個高大嘅俾你先，呢個得啦啩？黎明開嘅感覺係。黎明開。有食過佢嘅炸雞冇？即係近排代言炸雞好紅㗎嘛？係咩溫標啊邊度嗰啲炸雞？唔中意啊？唔中意太高，唔中意太高。我哋有謝霆鋒。
檸檬哥，man 啲啦係嘛呢個？都唔係中意嘅，就係佢係 man。OK 啦仲，OK。有一個我好中意嘅，神啊我！而家血管要爆咗，就精我而家有少少爆乜暈，因為我睇鬼？到個身材。咩啊？要咩啊就爆啦！你爆乜鬼咧？下一個我要摸腹，呢個咧，我要摸腹肌啊！點解揀佢中意嘅？佢最中意㗎。佢個個都中意。有仔又中意㗎啦，OK 啦。嗱，5個揀一個，我哋攞5個。嚟我哋睇睇膚嘅，大家睇睇啦，係啦。嗱，謝霆鋒、李敏敏鎬、鎬，仲有邊個？王子、史源同埋腹肌。彭于晏啊，你揀彭于晏啊？係點解？依係個個女仔都你應該知道佢嘅個性啦。有你身材正啊嘛。就好似我哋中意你同樣嘅道理啦，而家係咪？係啦，每個人都中意靚嘢㗎嘛。係最理想嘅藝人，我中意其實係 Rain 啊。係 Rain 啊，眼蒙蒙喎。係咯，你中意眼蒙蒙㗎？佢成個 OK。個 role，我咯，你睇我因為佢個樣咯。好 Q。係啊係啊。佢上，我同你講，你有冇睇佢上 Running Man？哇！好認真啊佢！好認真，你中意認真，我都好認真啊！我哋想我哋你其實 Angie 中意你啊。我係要面嘅。佢玩遊戲係咪好認真？之後佢跳舞又好認真喎。佢唱歌我哋細個嗰時都好中意佢，你知冇？你細個嘅時候啊？係啦，我10幾即係佢歲嘅時候做得你阿爸噶咯喎。冇啦，我10幾歲嗰時候我都好中意佢，仲幫佢啱啱埋我嗰時候，姚亨講點解冇佢份啊？所以其實但係呢5個入邊，你會中意彭于晏嘅。因為樣靚身材正。因為你開始成熟嘅樣。佢以前係比較有靚仔，啱。所以你最中意嘅男藝人係 Rain。我可能睇都好中意㗎。男女通殺啊，係係但係最近喎。肥咗少少啦。係咩？係啦。好熟啊！你唔好一直留意嗰啲有腹肌嘅人好唔好？是一個笑笑的，真的。你誇張。 OK，好啦，咁我哋做咩？你做咩做到啊？冇啦。你羨慕啊？因為係一個問題嘅，就係問到係咪目前你嘅呢個感情狀況點嘅？好 sweet，好幸福嘅係咪？要結婚啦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嚇！你要結婚咗啦？係希望。而家希望係今年已經 plan 好晒㗎啦。未 plan 就係順其自然。你即係咁樣講會唔會好唔好咧？而家男朋友講我都冇去娶你。係啊。又係啊！聽唔到，男朋友聽唔到先。我哋繼續。Rain 不帥。你很帥嘅。 Rain 做呢齋嘅，喺度腹肌咋，睇到即係而家感情生活係好穩定咗嘅。係好穩定到㗎啦，其實都。你彼此信任，唔驚對方受到誘惑或者你自己受到誘惑。係咯，男朋友成日都會見到 model。係喎，你好擔心嘅，佢皺眉頭，係咪？即係話佢係見咁，即係佢做差唔多都成10年㗎啦。其實咩女人佢都見過㗎。最後揀咗咩啊？揀我啊！佢揀我啊！點？所以都係我有搶啦！係啊。我搶唔到㗎，其實都。你性格好好嘅，佢講真。喂，如果你有咩事嘅話，係咪你可以打電話俾我㗎？冇用嘅，講真冇用嘅。唔係咁樣嘅。OK。所以 OK，講到男朋友啦，我哋平時咧，我哋嘅下面進咧都會討論一啲問題。辣啲嘅問題。但係我哋之前咧，我討論一啲關於 A 片嘅問題。我哋就係如果你男朋友啦，喺你面前，即係佢已經有咗你作為女朋友嘛，佢驚自己去睇 A 片或者係鹹片，咁你我將呢個想法出嚟，我同你講。首先。唔可以咁樣啊！唔要啊！你就打算等要寄俾我，等我放 live page。咁樣咪唔啱咗你，我覺得。隨心。我要驗證你係咪咁樣先？係啦。Oh my god！我唔得啦，我唔得接受。影相。咩事啊？要 print screen。哦，OK。Oh my god！ OK，得。唔好咁樣逼人哋啦。點解如果真係男朋友有咗女朋友的時候，即係你啦佢仲睇鹹片，你覺得 OK 冇嘅？ OK 啊，一齊睇。佢唔要你，佢喺你坐旁邊，好唔好？你唔會覺得呷醋嘅？你做咩有咗我，你仲自己睇鹹片咧？唔會啊，我佢唔會自己佢嗌埋我。佢一定會嗌。我
咗啦，佢哋試過咗，佢講得咁淡定。係咯，你講一齊睇咯。難唔到佢啦。所以覺得男人睇 A P 係需要嚟嘅。O K， 正常。睇我啦，你睇我咁樣唔得咩？都得㗎，都得嘅。係啊。我演俾你睇。點演啊？嗱，自己摸自己嚟。自己。係咯，咁都 OK 喎。你做咩答唔到我哋嘅咩嘅？我以為你唔可以接受，就睇下。你要睇過啦。我仲未死過。有啲女仔真係唔可以接受嘅。你唔係你咧，我係可以接受嘅。我係可以接受嘅。有啲女仔，但係有啲真係但係有啲男仔都唔可以接受。唔可以接受。即係覺得，如果你係我喺面前睇 A 片，你都唔可以接受嘅話，就即係你可以接受嘅話，證明你唔愛我。有啲男仔係會咁樣諗嘅咧。所以特登去睇鹹片，嗱你可以接受，你就係唔愛我啦，你可以接受你先係愛我，特登睇鹹片 test 女朋友係咪？未必有啲人好無聊噶嘛，去做啲咁樣嘅 test 嘅，但係 test 嘅話咧，通常都係女仔 test 男仔。無聊就睇我哋鹹面盡啦，唔該。我哋有分享。既然我哋嘅話題冇辦法難到咪一，佢又係咁大方嘅話，咁樣一陣我哋嘅嗰個鹹人自叻女神榜總會難到我哋咪一啦啩。佢驚啦，佢開始驚啦。因為呢啲問題我冇問過㗎。有啲難嘅，有啲難。你要有信心，有冇信心？有冇信心？以前成績 OK 冇？唔好嗲啊！成績 OK 冇嘅喂。你成績？成績以前 SPM 或者咩蘇啦，麻麻地啦。太好啦，我最中意麻麻地嗰啲。咁樣我問佢先有難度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嗲佢啦，你唔好嗲我。你問㗎？我問嘅，但係我會反翻轉啦，因為我答案全部喺新聞。所以我哋聽翻首歌先。係啊，聽翻首歌休息一下。因為有啲心理準備。係啦，翻嚟有我哋嘅自叻女神榜。請問下嘅血係咩顏色嘅咧？幫我估緊下唔該。咩啊 A 黃色 ，B 青色，C 藍。4、3、我最中意嘅先。你睇到蟹入邊有咩顏色嘅？有黃有青喎。 4、係冇藍色。 3、2、1 confirm。 A 啊。 A 係咩？黃色。黃色啊？黃色。confirm 啊 confirm 啊。蟹嘅血係藍色㗎。仲有冇睇到蟹有血嘅係藍色嘅？劏過蟹啊！我哋平時食蟹嗰時都冇話。係咯。真係邊個食到蟹嘅血嘅？點解嘅？因為佢冇乜血管嘅，基本上。但係佢有血嘅。呢個係 S 啊嘛。跟住大概啱2-3題嘅啫。錯啦你個錯。阿 Camia。我唔知點樣救佢啊！我哋嘅朋友好似一題就啱嘅，好啦，咁咧佢10題入邊錯咗3題，好啦，攞到7分。但係佢都都係合格嘅，好唔好？合格嘅 OK，攞7分70分咯。你接受到啦。人名字。自己接受唔到自己攞70分啊！咁我哋係咪咪一嘅呢一個係啦排？但係咧佢比唔過。哎呀，可惜咧，Apple 9題。其實佢又知我係偏心。唔係，你下次上嚟再玩過啦。係咯，我哋可以平反嘅嘛。係啦 ，OK。咁咩日後如果有出唱片，有出唱片，同 Apple 嚟你要 PK 啊 ？OK 嘛。 OK 喎。係咯。Apple 聽到未啊？人哋講要 PK 啊。笑不過好有自信，係講我以前成績好好嘅，佢講。佢講係咁講咧 ，PK 整佢輸，下次整啲好難嘅出。Sorry 啦，Mia 咧都係排第2位嘅。我哋練唔到我。你練到。到啊 ，OK。太可惜啦。太可惜啦，OK。我想我哋自己咧排冇所謂啦。下次俾你平反。平反唔公平。唔公平。
多啲㗎啦，其實。神經病啊！咩事啊？米兒已經很厲害的啦，係啦。俾我哋個女神呢啲鼓勵㗎嚇，因為你可能係下次呢，會有出寫真集，或者上會唔會有咁樣嘅打算嘅？有冇打算過？冇打算過，但係唔排除有咁嘅可能。係喎，學生嗰時候咪有咁樣嘅身材美，我覺得值得出一集嘅喎。我知道佢未來咧有一部可能會搶我哋生意。佢會去我哋嘅一個都屬於姊妹台咁嘅地方，去做一啲主持人嘅嘢。好衰啊！佢可能搶我哋生意啊！係咯，咁樣唔好咧，你唔可以去嗰度咧。我哋不如，可能所以佢最近有忙啲咩嘢嘅？最近會唔會籌備緊？自己個人嘅事冇籌備咁多喎，即係 online business 真係最主要。比較多啦。而家係冇 focus 喺。如果想減肥嘅朋友就去你嘅 live page 睇下。係啊，揾下佢啦，點樣減肥？如果想變靚嘅話，好似佢咁樣，係咪上到我哋女神嘅榜嘅？但係我唔保證你食咗嘅產品可以變到佢咁靚啊！佢咁靚係因為佢媽生咗佢咁靚。好。OK，好。咁未來唔排除有發展，有其他嘅發展，係其他部分。就係最近有參與一部電影，但唔係外演啦，即係我係籌備工作係喺幕後。都係幕後以前策劃。OK 嘛？你要咩嘢揾我？你要演員啊，即係傻下嗰啲咧，佢比較啱嘅，真嘅。都好適合演嗰啲好靚女㗎，可以 call 我㗎。呢啲就官方講好就得啦。你嘅老公係咪要揾 model 啊？都得㗎。我哋要拍一啲好活力㗎啦，好活力嘅。佢唔拍冇身材啊！我見到 Mia 都唔想拍你。呢啲人講好有幽默嘅。神態度啦！好，今日下面進，我哋多謝 Mia 啦。多謝 Mia 嚟到我哋嘅下面進啦，咁再次同我哋嘅朋友講。因為之前好多人覺得，拍咁寫真我性感咁樣，好似你會唔會唔中意人哋講你性感？唔會嘅，其實 OK 嘅咁性感，但係大家都要知道性感唔代表開放。性感大家女人都可以嘅。係咯，我都係咁樣形容，有自信都可以性感，但係我唔開放啊。性感就唔代表唔健康咯，唔係代表淫噶嘛，有冇搞錯啊？我胸大我媽生到嘛，做咩啫？咪係咯。你又咁樣及我咩？咪係，所以一時身材太好都係好慘下，大家破除呢個觀念，知唔知？係啦，性感咧都可以好健康嘅，唔係嗰啲潤賤㗎，OK？係啊，我哋都可以做良家婦女嘅，好冇？好似我身材好好咁樣。算啦，你咪講 Mia 嚟㗎。好啦，我哋要多謝 Mia 嚟到我哋嘅下面進啦，多謝晒你哋。希望下一次我哋仲可以。希望下次有作品上嚟。冇錯。好，拜拜。